We almost fucked up。今次嚟到廣州比賽，最基本嘅目的就係要入圍佢哋嘅權力遊戲總決賽。VJ 同埋我啲衫係咪好靚呢？以為自己好型，第一個開始跳箱，喺咁多人望住底下即時瀨嘢，都俾人 no rap 咗2次。原來唔可以回彈跳，連 wall walk 都俾人 no rap 咗1次。VJ 嗰2個玻璃踭都算跳得快噶啦，但係原來睇翻成績，有幾隊係快過我哋成分鐘嘅。你睇我哋懶醒，以為自己做得好好 ，VJ 仲要喺度 posing。瞓完個晏覺就即時去睇下下一個項目啦。呢個大隻佬我哋個個都睇得好興奮啊！跟住而家應該係我第3個紅牛，打落紅牛係冇氣嘅，所以超易入口。呢個項目以為我哋會有優勢啦，我哋又唔係好高，啞鈴又唔係好重，但係我哋個最後尾個手臂都酸到頂唔順啦。之前撐掟同跳箱，同埋尋日跑嗰個項目，對腳都未恢復。好彩雖然之前傾定數話我會做多啲 bar muscle up，但係 VJ 都可以捱到幾下出嚟，等我唔使咁辛苦。呢一刻先知道原來我哋唔係咁勁嘅，原來我哋排緊第4啊！盡地一鋪睇下可唔可以上到 podium， 上半身同下半身完全收晒皮，唯有判咗個尾龍骨搏上去頭3名。一個 technique 幾好，背脊完全冇曲過，而我呢，背脊彎到好似隻蝦咁樣，啲手手腳腳又擘到成個星魚咁樣，今次盡晒力噶啦，真係問心無愧。咁最後尾原來我哋排咗第4啊，所以頭6名可以入到決賽。